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奶茶咧嚟到黃大仙，咁嚟黃大仙做乜嘢啊？其實我今晚要打 Pickleball，就喺後邊竹園體育館。不過咧 before 開場之前咧，都經開呢個黃大仙咧，咁就想同大家入去逛個圈。我想講咧，黃大仙裏邊咧好靚噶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入去打個圈，係嘛？打下卡先 ，OK，Go，Let's go，Thank you。好，各位波友，咁我哋繼續啦。上咗電梯之後咧，哇！黃大仙夜晚如果着晒燈咧，的確好靚。哇，幾多花燈啊！唔知呢個花燈擺到幾時咧？哇！帶啲親戚朋友嚟幾靚啊，幾好啊！別有一番風味嘅夜晚嚟黃大仙，係啊，個感覺好靚噶。我哋事不宜遲，上去。夜晚如果着晒燈，同你中午啊嘅時段香爐燈火咧係兩個世界嚟噶，真係好似咧置身於古代咁嘅感覺。嗱，Milty 咧成日去唔同嘅場咧，唔同地區開場咧，咁亦都俾我一個機會咧去 explore 下。其實香港有好多地方咧係好值得去拍攝啊、影下相啊，同埋去同大家介紹下嘅。嗱，黃大仙嘅自細聽得多啦，係咪先？有冇真係入過嚟去細心欣賞下咁靚嘅環境咧？好，我哋繼續。嗱，唔講俾你聽咧，真係以為你而家我哋置身於北京，係咪啊？好，嗱，我哋走落去啦。哇，幾靚！帶埋一家大細啊，小朋友嚟咧就一流啦。我每年啊都會睇好多唔同嘅花燈嘅。咁坦白講咧，我覺得做得最靚咧，除咗維園啦，維園都當然靚啦。黃大仙呢度咧，絕對都真係數一數二噶啦。啊，而家幾靚！嗱，朝頭早咧或者中午咧入嚟咧，就嗰種感覺就好似好沉重啊！對住嗰啲寺廟啊，全部都香火啊，係嘛？夜晚嚟嘅，好清靜，好平和啊個心態個心境。就算你見到啲咁嘅像咧，你都唔會覺得哇好欣慰啊，而係覺得誒幾靚喎！做咗燈之後，嗱，好多人咧都嚟過黃大仙，但係咧你知唔知黃大仙其實後邊咧有一個好靚嘅花園，未必個個知道嘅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奶茶咧除咗真係打 Pickleball 之外啦，其實我仲有好多唔同嘅嗜好嘅，包括係影相，同埋係去尋覓下唔同地區有啲咩值得去探索。啲我嘅世界咧唔係單單得 Pickleball 趴球嘅啫，仲有好多嘢我有興趣嘅。好，嗱，事不宜遲。好，而家我哋就係上去呢個公園啦。OK， 呢個公園咧好靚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上去。哇，各位波友睇下個環境幾靚。嗱，好多朋友咧都唔知道，其實黃大仙後邊有個咁靚嘅公園。咁當然啦，夜晚着晒燈係再特別再靚嘅，係啊。但我想講咧，晏晝嚟咧，陽光最猛烈咧，打晒啲將個自然光啊照射喺呢啲嘅屋頂啊，一瓦一磚咧，喂，又有另一種唔同感覺嘅。係啊，好特別嘅呢度。中意影相嘅朋友嘅，我覺得就真係夜晚有夜晚影，朝頭早有朝頭早影，係啊。嗱，你見奶茶嘅 channel 咧，除咗真係
打波之外啦，其實我有好多元素咧家裏邊嘅 ，which is 其他 channel 係未必有嘅。食嘢啦，喂，咁你打波，打完波你都要食嘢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食完嘢之後有咩搞啊？再打波。好啦，咁你 for example，好啦，唔好講食嘢啦，你去唔同區，係咪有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嘅？咁啊，梗係順便打下卡，遊覽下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好多香港嘅窿窿罅罅嗰啲咧，其實我全部都去勻晒嘅，就係打 pickleball。基本上我九龍新界全部嘅都去勻晒㗎啦。哇！呢個觀音像幾靚。有一年啊，上年嚟過，今年就再嚟，別有一番滋味風味。哇！幾靚。香港嘅波友啊，睇緊嘅 video 你哋係咪估唔到香港黃大仙夜晚係咁靚呢？坦白講，真係你如果唔想過海去維園嘅，其實黃大仙呢度影相都夠你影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奶茶其實都好中意影相嘅。其實我發覺咧，真係有好多人咧，其實未必真係會 like 或者會 forward 啦，但係佢哋真係會睇我啲 channel 啲 content 嘅嗱。我哋入去睇下。我想講少少，例如我曾經喺旺角介紹一間鋪頭，係換嗰個 grip 嘅。我最近去翻個鋪頭，個老闆人同我講：哇，奶茶多謝我啊！佢話自從你介紹咗佢鋪頭去換嗰個 grip 之後咧，好多人都慕名而嚟，都話係喂，睇完奶茶嘅 channel， 我先知道原來旺角有間鋪頭，哇！包埋換 grip 嘅服務非常之好，佢而家生意多咗，好咗，全部都係換 grip， 全部都係睇我 channel 嘅。咁我都估唔到啫，多謝咁多位，原來我個 channel 都有少少影響力，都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好，唔好講太遠，我哋繼續細心欣賞好多嘅善心嘅人士啊、團體啊，去為大家去整啲燈籠啊啲成。有陣時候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，波係要打，趴球要照打，但係有陣時候趴球都唔係我哋嘅生命嘅全部，係咪啊？除咗打波之外嘅，都欣賞下唔同地區有好多嘅展覽啊、特色嘅嘢，我哋都要去發掘，係嘛？都要去欣賞嘅。當然球技嘅都要進步，係咪先？冇啊！呢個 video 咧就會好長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你想睇嘅就照然睇晒，你唔想睇嘅2秒都嫌多。係啊，嗱好啦，我哋就沿住呢條橋咧就落翻去兜個圈，兜個大運啦，我哋好嘛？哇，幾靚！好，我哋沿住呢度翻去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再細心欣賞一次啊！咁我亦都鼓勵大家啦，暫時都放低你嘅工作啊，把握機會同你嘅摯愛、另一半、小朋友、爸爸媽媽，係嘛？甚至嘅仲有啲好健在嘅祖父母 ，OK？嚟呢度打下卡、影下相啊，一家團圓。咁我哋咧就呢度咧就沿住呢度咧就落翻去。咁啊，兜埋個圈咧，咁我哋就走啦，好嘛 ？Thank you。好，我哋就翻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兜個大運，兜個大圈，寓意在咩啊？團團圓圓啊，一個圓啊！嗱，咁我哋就一言為定，咁啊，下年再嚟。好，影埋呢度啦。咁啊，祝各位波友國慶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佢話你好叻喎，咁啊，拖嘢喎，可能見
仲有百業興旺，幸福快樂。好，咁啊奶茶呢一個嘅專訪課黃大仙嘅到此為止，感謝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。